其實咧，我哋細胞咧仲係飢餓緊嘅。咁希望咧透過呢短短嘅時間啦，可以俾大家睇到啊，明明有食嘢，點解身體會缺乏營養嘅咧？七大營養素究竟係做啲咩咧？同埋作為一個健康家庭健康管理員啦，我哋點樣提升家人嘅健康？好，哇！呢一個係咪為何深宵總是夜啊？即係咧見到呢個炒麵咧，係咪好想食宵夜啊？啊！食完碗飯，食完碗麵啦，食兩個麵包，哇！即刻好飽肚喎，好想瞓覺喎。咁咧呢個為之我哋嘅肚仔好飽啦。咁至於我哋嘅營養，我哋嘅細胞飽唔飽咧？細胞咧就係指我哋嘅維他命啦、礦物質同埋蛋白質。咁只要佢哋輸送到我哋身體每各部分嘅時候咧，細胞正常運作咧就叫做營養飽。咁所以咧食飽咧有時只係我哋嘅心理嘅感覺啦，營養咧先係最能夠反映我哋身體嘅真實狀態。啊，咁下面咧你見到有個跑車係咪啊？嗱，你想象一下，如果有跑車咧，入滿油就飽啊，但係引擎如果冇機油又冇螺絲，架車仲行唔行到咧？嚇、咁所謂咧，我哋用呢個車嚟比喻啦，我哋人都一樣喎。有冇發覺咧？大家咧都會有一啲嘅狀態咧，就係好攰啦，個腸胃又差啦，容易病啦，專注力低咁樣啦，嚇、咁咧咁我哋咧世界衛生組織咧就定義為咧呢種就係叫做隱性飢餓啊，英文咧就叫 hidden hunger，係啦，即係話喺微量營養素缺乏嘅情況之下啦，或者係飢餓狀態咧，就係叫做隱性飢餓啦。咁另一個概念咧，我哋都可以容易記啲，就係熱量係夠啊，即係頭先嗰個炒麵啦，食得好飽，但係咧我哋嘅維生素啊，或者維他命啊、礦物質啦，都唔係好夠喎。原來咧喺全球裏面咧，都影響住1/3嘅人口。咁你覺得香港人多唔多受呢一個嘅隱性飢餓影響啊？如果多嘅打個一字，唔多嘅打個二字，睇下先。係啊，冇錯。香港咧係其中一個我哋叫做已開發國家咧，係有一種隱性飢餓嘅情況啦。咁咧，除咗香港啦、台灣啦、美國，甚至日本咧，都有呢個情況嘅。即係咧，我哋譬如啦，我哋飲一杯珍珠奶茶啦，有大概400卡路里，但係咧，我哋裡面咧個維他命咧幾乎係零啊。你係食咗能量，但係咧結果係冇食到營養。嗱，咁呢度咧就係一系列嘅狀態啦，即係頭先我形容一架車啊，點解咧？入滿油但係都行唔喐咧，就係咧例如我哋嘅心理狀態啦，有機會就會失眠啦、頭暈啦、情緒低落啊、翳住啊、記憶力差啊、煩躁啊。咁我哋如果容易啲睇到啦，容易啲 feel 到啊，就係眼睛攰啦、消化唔好啦、容易傷風感冒啊、或者怕冷啊、喉嚨痛啊咁樣嘅。呢啲咧全部都係一啲叫做我哋稱之為咧隱性肌肉嘅狀態。嗱，咁咧隱性飢餓啦，我哋歸納咗咧呢四大嘅原因俾大家去留意一下，睇下有冇遇到呢啲情況啦。點解咧現代人咁容易食得飽，但係營養唔夠咧？第一就係咧我哋嘅食物啊，越嚟越精緻，越嚟越好味啊，啲香口嘢啊，裡面咧全部一啲出邊食熱外賣啊，或者係加工食品啦。咁有啲咩嘅加工食品咧？最首當其衝就梗係白飯啦、白麵包啦，呢啲咧都係一啲嘅精煉澱粉質啦，加工過。咁咧呢啲精緻食物咧就會洗走裡面嘅營養啦，剩翻啲乜嘢咧？就係我哋有啲嘅澱粉啦，同埋糖分喺裡面。咁啊，的確可以充飢嘅，的確咧都補充到啲能量嘅，但係係咪真係有營養咧？好，另外啦，第二大原因咧就係農作物嘅營養流失啊，即係咧你想象一下，而家嘅蘋果啦，同50年前嘅蘋果咧個營養咧可以相差好多個 percentage 嘅營養啦。原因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土壤嘅貧乏啦，令到植物吸收嘅礦物質啊大幅下降，呢個咧都係好大嘅原因嚟嘅。好，唔識不當嘅烹調啊，同埋啲過度洗煮啦，破壞咗裡面嘅營養。例如啊，我哋洗菜洗太耐啦，驚太多農藥啦，洗得太耐啦，或者煮得太耐啊，哇驚裡面有一啲嘅污糟嘢啦，煮太耐或者炸太耐啊，咁咧完全令到裡面嘅維他命啊、礦物質完全消失嘅。好，第四咧就係我哋生活消耗大啊，即係咧壓力啦、捱夜啦，增加我哋消耗啦。尤其是我以前做護士咧，啲輪班工作咧，的確係首當其衝咧，係遇到乜嘢啊？
大量消耗營養咯。大量消耗咩營養啊？維他命 B 啦，消耗維他命 C 啊、鎂啊、鋅等等啦。仲有啊，捱夜嘅時候有時都要食下嘢啊，飲下咖啡啊。工作嗰個捱夜，我哋夜班嘅時候工作都麻煩噶嘛，啲病人對住病人工作急促啦。咁咧結果就令到我哋啲現代人咧身體未吸收營養已經消耗咗一大部分啦，即係未食嘅時之前咧就已經消耗咗好多營養啦，身體裡面。好，咁我哋咧都可以研究一下啦，我哋嘅身體係點樣組成嘅？你見到啦，有鋼筋水泥，有螺絲，有電。其實咧，我哋嘅身體咧就好似而家呢幅圖咁樣，係一座大廈咁樣，係啦。組成啲乜嘢咧？鋼筋水泥就係好比我哋嘅碳水化合物啦、脂肪、蛋白質。呢啲咧，如果喺營養學嚟講，就叫做宏量營養素。而螺絲啊、電線啊、水管啊，就好比為我哋嘅維他命啦，我哋呢度叫做維生素啦，或者礦物質咁樣。呢啲咧就係我哋微量營養素嚟嘅。咁負責啲乜嘢咧？微量營養素咧負責通電啦、排水啦、維修安全系統啦。咁宏量營養素就係咩咧？大路嘅嘢，即係咧成個結構啦、大廈結構啦，提供一啲嘅能量俾我哋身體等等嘅。咁又想象下啦，如果咧淨係得鋼筋水泥，冇螺絲電線，間屋會點咧？咪會漏水咯，停電啦，甚至倒塌咯，一樣嘅。如果咧我哋淨係食一啲嘅食飯啊，食一啲肉類冇維他命礦物質咧，個身體就會去一個慢性破壞咯。咁未必即時咧會覺得好麻煩嘅，但係咧日積月累咧就會變成一啲嘅長期病患啊，甚至係一啲難以逆轉一啲嘅亞健康問題啦。好，咁咧呢度咧就係一個七大營養素嘅一個少少嘅 summary 啦，即係咧我哋可以解釋人體係需要啲乜嘢嘅。咁我哋可以當我哋嘅身體為一個七支部隊啊嚇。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糖類啦，有啲人就叫做碳水化合物啦，主要提供能量嘅，我哋叫能量部隊啦。第二咧就係蛋白質。建構啦、修補啦，即係好比如話我哋啲建築啊，即係咧我哋建築師啊咁樣嘅。第三咧就係脂肪啦，脂肪咧裡面就係俾到我哋能量儲存同埋保護，即係保護我哋嘅身體一啲嘅內臟等等啦。而維生素係咩咧？係代謝調節啊，代謝調節咧，即係我哋譬如啲荷爾蒙啦，啟動我哋身體嘅機能嘅一個元素嚟嘅。而第五咧，礦物質啦，礦物質就係調節啦，係構成我哋嘅組織啦，調節機能嘅。第六就係水分，水分咧大家都知道係咩啦，係一個運輸部隊嚟嘅，運送營養去到我身體細胞各部分啦，運送啊、運輸啊、代謝啊、排毒啊，都係透過水分。而第七咧就係膳食纖維啦，膳食纖維咧就係主宰我哋嘅腸道健康啦，即係我哋嘅清潔部隊啊。因為咧我哋運走啲毒啦，都要有人有清潔隊去包垃圾噶嘛。咁咧膳食纖維咧係缺一不可嘅。咁大家見到啦，一七大嘅營養素咧，我哋叫做維持生命嘅七大基石咧，的確係缺一不可嘅。OK，咁我都會咧逐一同大家剖析一下糖類，即係咧我哋嘅身體嘅汽油啊。身體汽油咧個發揮功用咧，主要係俾到我哋能量。最重要嘅成分咧，就係俾即係呢個係亦都好重要嘅成分啦。同埋咧，我哋嘅來源咧係可以嚟自全穀類啦，糙米啊、薏米呢啲全部都係嚟自都係靚嘅一啲嘅糖類啦。好糖講咗啦，咁壞糖有咩啊？大家咧都可能出街成日食到嘅，例如咧白飯啊、白麵包、甜品啊，頭先我講嘅手搖飲品啊，全部咧都係啲壞嘅糖嚟嘅。所以咧，我建議咧屋企至少咧都係啲飯啦減少一半啦，而咧菜加多啲啊，呢個咧就可以咧令到我哋身體有多啲嘅好嘅能量啦。咁如果唔夠糖又點樣咧？唔夠糖咧，即係我哋唔夠碳水啦，會個人好攰啊，冇乜精力去做工啊，或者係去心理狀態都好低落嘅。咁如果過多糖係點咧？好簡單，就會肥啦，血糖高啦，血糖超標，甚至有糖尿病啦。咁所以咧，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同埋最重要係要平衡啊，兩者咧唔可以過低，亦都唔可以過高嘅。OK，油分啦，咁咧我叫做脂肪啦，一見到呢個倒出嚟嗰啲咩啊？就係啲好靚嘅油啊，我哋叫為橄欖油啦。通常咧，脂肪成日俾人誤解嘅，哇！你咁多脂肪會唔會好肥啊？點樣啦？即係食咁多脂肪會點啊？咁其實咧，脂肪咧就係
要食嘅，係啦，唔好冤枉佢。同埋咧，脂肪全身咧，我哋都有㗎，因為咧細胞嘅細胞膜嘅材料嚟嘅，係保護細胞嘅。同埋如果冇咗脂肪咧，即係話細胞冇咗個保護膜啦，就會好容易病啦，好容易入侵我哋身體啲重要嘅免疫系統嘅。係啦，好嘅脂肪咧要食嘅。咁有啲咩好嘅脂肪咧？例如你見到嘅圖裡面嘅橄欖油啦、魚油啦、堅果類嘅堅果啦、牛油果啦等等啦。嗱，咁講咗好啦，壞都要避一避喎。例如我哋嘅反式脂肪啦，一啲嘅過量嘅油炸，即係咧成日講嘅用啲地溝油啊、萬年油啊，經常用呢啲咁嘅反式脂肪油炸嘅嘢咧，就盡量避免啦。同埋唔乾淨嘅動物油。嗱，如果好嘅脂肪吸收嘅話咧，可以幫助我哋吸收維他命 A 啊、D 啊、E 啊、K 啲維他命啦，對個腦部好緊要嘅喎。因為咧，我哋講咗啦，細胞膜係需要一啲脂肪啦，令到我哋嘅傳送一個神經傳導系統咧會好好嘅喎，聰明啲嘅喎。咁所以咧，我哋鼓勵啲想讀書叻嘅、記憶力好啲嘅，就要吸收多啲魚油啦。OK，跟住下一個咧就係維生素啦，我哋叫做代謝嘅催化劑啦，即係咧開關啊，代謝開關，因為咧佢係幫我哋嘅代謝，幫我哋嘅身體機能咧去做調節啦，例如維他命 B 咧係可以幫我哋能量代謝嘅，因為咧呢個咧係點，亦都解釋到如果唔夠維他命 B 咧，打工仔會成日攰啦，而 C 係乜嘢啊？抗氧化咯，增強我哋嘅免疫系統，同埋令到我哋咧皮膚咧健康啲啦、靚啲啦。維他命 D 咧係香港人都比較缺乏嘅，因為咧唔夠維他命 D 咧係會令到個人病啦、心情又差啦、骨質疏鬆嘅風險高啦，同埋免疫系統都會差嘅，即係好容易即係傷風感冒嘅。OK，好，跟住咧去到第十啦，礦物質啊，礦物質咧就係我哋嘅身體螺絲釘。點解係身體嘅螺絲釘咧？礦物質咧係幫我哋嘅身體咧做一個維修嘅角色，維修嘅角色。咁呢度咧有三個重點嘅礦物質咧，大家一定要去擁有呢樣嘢。第一咧就係鈣啦，鈣咧可以幫我哋嘅神經傳導系統啦，同埋骨骼啦，修補骨骼啊呢啲嘅必須嘅器官啊，我哋必須嘅一個支撐住身體嘅器官啦。鐵質啦，鐵質咧特別係女性啦，主要係預防貧血啊，預防貧血。而鋅咧就幫我哋咧處理一個增強我哋免疫系統啦，同埋我哋生殖細胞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會唔夠呢三樣嘢嘅時候啦，特別係女性啦，好容易貧血啦，小朋友咧個免疫系統會差啦，男士咧就會好攰啦，多數原因咧係因為礦物質唔夠，礦物質唔夠。OK，好，呢樣嘢咧，亦都係最容易被忽略嘅營養素啦，就係水啦，係啦，水啦，水咧係運送營養嘅一個巴士，我形容為運送營養嘅巴士啦。如果冇水咧，嗰個呢啲嘅營養根本運送唔到啊！即係咧，我哋嘅血液循環系統咧都會差，我哋心臟機能又差等等啦，各項機能咧冇營養冇養分咧都會變差嘅。咁至於飲幾多水好咧，就係咧有條方程式嘅，就係咧我哋嘅體重乘翻30個毫升。係啦，假設如果你係60 kg 咧，你就要去每日啦飲1.8公升嘅水分啦。咁所以大家咧自己喺屋企都可以屋企幫自己計下，亦都可以幫身邊嘅家人計下，你究竟飲得夠唔夠水啦。嗱，另一個誤區咧，就係好多家庭以為飲茶啊、飲湯啊就夠啦。其實咧，呢啲裡面咧係好多咩成分咧？糖啦、鹽啦、咖啡因啦，全部咧都令到我哋個身體流失更加多水分。因為咧個腎咧係唔識分嘅，一發現咧即係好唔夠水咧就會排水啦，令到我哋身體更容易有啲水腫嘅情況啦，又或者係其他嘅一啲代謝問題啦。因為咧排唔走啲垃圾啊，積住喺身體度。咁所以咧，大家千祈唔好忽略自己原來咧係要飲足夠嘅水，記住呢度方程式啦，鼓勵你哋去自己計下。好，另外咧跟住落嚟就係膳食纖維啦。膳食纖維咧係我哋叫做咧腸道嘅清道夫啊，因為咧膳食纖維喺現代人嚟講啦係非常之唔夠嘅，的確係，因為我哋平時出街佢邊會俾咁多菜我哋食啊，即係咧。嗌碟叉燒飯都淨係一兩條菜，你覺得夠唔夠咧？的確唔係好夠。咁所以咧，如果足夠嘅膳食纖維咧，亦都係改善健康最簡單嘅第一步咯。咁咧，我哋都要明白啦，膳食纖維咧分兩大類嘅，第一類就係水溶性纖維，同埋第二類就係非水溶性嘅纖維啦，兩個功能唔同嘅。
水溶性纖維咧就係主要控制我哋嘅血糖啦，降低膽固醇啦，養好我哋嘅益生元或者益生菌啦，增加我哋飽肚感嘅。最常見嘅食物咧，大家都可以 mark 低啦，就係薏米啊、蘋果啊、奇亞籽啊、大麥啊、豆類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溶喺水裡面，令到呢啲嘅纖維變啫喱狀嘅一個水溶性纖維啦。咁所以咧，有啲朋友食完燕麥啊，會覺得好飽肚。其實咧係因為啲水溶性纖維咧變成啫喱，係阻慢咗我哋身體消化。好，至於咧，非水溶性纖維咧就係唔容易溶喺水嘅，會令到個體積啦，嗰個纖維體積膨脹啊。咁主要功能係咩咧？增加我哋嗰個便便嘅體積，令到我哋容易啲排走，同埋咧可以刺激啊，即係令到我哋嘅腸道咧容易啲蠕動啦，防止便秘喎。因為咧蠕動咗之後就會容易啲去廁所啦。另外啦，清除我哋腸道嘅廢物啊，積埋喺腸啊，即係我哋成日都話政府話過咗40歲。過咗呢個一定嘅年紀咧，就要去照腸胃鏡。點解？因為咧，我哋好少吸納一啲嘅非水溶性纖維，導致咧冇便便啦、便秘啦，從而咧就積咗好多毒素喺裏面。咁所以咧，如果增加咗一樣嘢，增加咗非水溶性纖維咧，就可以幫我哋清除腸道嘅廢物啦，成為我哋嘅腸道嘅清潔工啦。咁有啲咩食物啦？頭先講咗一啲水溶性、非水溶性纖維咧，例如一啲深綠色嘅菜，係啦，深綠色嘅菜啦，一啲嘅全穀類啦、麥皮啊、菜心、芥蘭啊、一啲嘅瓜類啦，全部都係幫助我哋去排便嘅。咁所以咧，食得多蔬菜嘅人咧，排便咧就好有規律嘅，係啦，因為咧非水溶性嘅纖維就好似海綿咁樣咧，幫助你腸道推走垃圾出嚟嘅。OK，咁咧之後落嚟咧，亦都講一個非常重要嘅一個營養素啦，就係蛋白質啦。佢咧係我哋身體嘅建築師，係啦。咁蛋白質咧嘅全身嘅，亦都係我哋蛋白質嘅一啲嘅身體嘅供應嘅來源啦。有啲咩地方係需要蛋白質嘅咧？基本上咧冇一笪地方係唔需要，例如啦，肌肉啦，我哋身體裡面嘅一啲嘅酵素啊、免疫細胞等等啦、器官啦、一啲荷爾蒙啦。咁如果唔夠蛋白質咧，你想象下，即係等於我哋慢慢流失肌肉啦，我哋器官失去咗一啲嘅修補嘅蛋白質啦，令到我哋虛弱啲啦，免疫系統下降啦，同埋咧肌肉流失啦。如果特別係一啲糖尿病人咧，如果唔夠蛋白質咧，個傷口係合得好慢嘅。所以咧，現代人咧最大嘅問題就係早餐啦，基本上唔夠蛋白質啦，淨係食乜嘢啊？麵包啊、麥皮啊、咖啡啊呢啲啦。咁所以你覺得會唔會如果一唔夠蛋白質會點咧？就會好多頭先我所講嘅問題啦。好，跟住落嚟咧就係講下完全同埋非不完全嘅蛋白質啦。咁咧蛋白質咧唔係食肉就夠喎。通常一講蛋白質啦，食多啲肉啦，等等，咁都要睇下咧我哋吸收嘅時候可唔可以咧同一啲必需氨基酸咧一致啦。咁分兩類嘅，一類就係完全蛋白質啦，下面左邊，右邊咧就係不完全蛋白質。咁完全蛋白質咧就係有肉啦、蛋啦、魚。奶類啦、黃豆啊、黑豆啊、藜麥啦，呢啲全部咧都係完全嘅蛋白質。不完全蛋白質咧，就係一啲豆類啦、殼類啦、一般嘅堅果啦。咁唔代表唔好喎，如果淨係食一啲不完全蛋白質，但係咧記住啦，一定要互相配搭，兩樣都有嘅。好嗱，呢度咧就係講蛋白質唔夠嘅症狀啦。大家咧留意下自己有冇呢個問題喎。例如啦，我哋嘅頭髮啊、指甲會變得脆弱啦，好易斷啊。第二咧就係免疫系統下降，容易感冒。第三咧會好肚餓啦，成個人。情緒唔穩定啦，專注唔到啦，肌肉冇力啦，呢啲咧你有冇發覺咧？好多一啲長期臥床嘅人咧，都好容易有呢啲問題啊，肌肉會慢慢流失啊，好敏感啊，專注唔到啊，好餓咁樣啦。咁亦都咧，大家可以咧望一望自己嘅指甲，睇下有冇呢啲殖紋。係啦，如果咧經常即係發現咧有好多呢啲殖紋嘅話咧，都係代表咧有機會咧你係唔夠蛋白質嘅。嗱。
每人咧每天嘅蛋白質建議份量咧，呢度咧都有個概括嘅。如果成日都坐喺度啊唔喐嘅話咧，你嘅蛋白質份量咧大概係呢個咧只乘翻你嘅體重啦，0.8至乘一。咁通常啦，如果你60 kg 咧就係要60 gram 嘅蛋白質啦。如果有輕度運動嘅，可以乘翻1至1.2。中度嘅或者係成日做啲重訓練嘅，可以乘翻1.2至1.5啦。呢個咧可以自己計翻啦。嗱，銀髮族啦，我想講多少少咧，喺下面最低嗰格咧，係一啲嘅長者人士啦，係要比正常。雖然你有機會唔係成日喐，但係咧你比正常嘅人士要補多啲蛋白質，點解啊？因為咧，你嘅蛋白質係你嘅肌肉啦，係流失得非常之快，同埋咧，你身體嘅器官啊、細胞啊，你係極需要蛋白質啦，去修復啦，去防止一啲慢性疾病。咁所以咧，消耗嘅蛋白質會特別多咯。所以咧，一啲嘅銀髮族嘅朋友咧，要食多少少蛋白質啦。大家亦都可以咧，根據呢個表咧去計一計。好，呢一個咧就係關於咧蛋白質嘅吸收率啊，我哋叫做PDCAAS 啦，中文叫做蛋白質消化率校正脂氨基酸分數。如果咧佢嘅蛋白質嘅品質啦係計完啦係一嘅，即係好似最低行所講啦，1厘蛋係一嘅，即係話代表你身體可以完全吸收到呢一個蛋白質。如果牛奶啊、牛肉啊呢啲啦都比較高少少分數啦。咁相反啦。一啲嘅粟米啊，或者一啲米飯啊，個分數咧比較低，咁所以咧大家必須要揾一啲 PDCAAS 等於一嘅食物啦，會為之優質嘅蛋白質啦。好，嗱，植物蛋白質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優點嘅，因為咧有3個好好嘅優點啦，裡面咧有大量嘅膳食纖維啦，裡面有一啲含一個好多抗氧化嘅物質啦，零飽和脂肪嘅，零膽固醇嘅，同埋咧俾身體咧係相對咧係容易啲吸收。咁大家咧右邊你可以睇下啦。呢啲咧，如果植物性蛋白啦，雖然佢高溫烹調啦，亦都唔會容易流失營養嘅。另外啦，佢嘅微量營養啦，微量營養素咧非常之豐富，個植化素咧亦都非常豐富啦。含一個抗氧化嘅物質，熱量又非常之低嘅。咁所以咧，大家亦都可以不妨咧去食一啲嘅植物嘅蛋白啦。有3個重點嘅就係高纖維啦、抗氧化啦、冇膽固醇嘅。例如啦，一啲嘅素食者咧，其實佢係極需要一啲蛋白質嘅，亦同時間咧植物性蛋白質咧就非常之適合啦。因為咧素食者咧比較少一啲嘅食肉啊，唔應該話佢哋唔會食肉啦，係難啲吸收蛋白質嘅，咁所以植物性蛋白質係好啱啦。好，咁咧解決隱性飢餓咧，其實都要有策略嘅。我哋作為家庭健康管理員咧，就一定要知道啦，從知道啦去做到啦。咁有啲咩策略咧？均衡飲食係啦，均衡飲食咧，我哋叫有一個方法咧，叫做彩虹飲食法。每日咧要吃至少咧5種嘅顏色嘅蔬果。咁要食幾多咧？點解5種顏色咁重要咧？我哋都可以剖析一下。紅色咧就係代表一啲抗炎啊、抗氧化嘅食物啦，例如佢哋可以幫我哋護心啊，即係抗老啦，係啦。有啲咩代表性嘅營養素咧？例如茄紅素啦、花青素啦，就係代表紅色嘅，可以幫我哋抗氧化啦、抗發炎、保護我哋心血管同埋保護我哋前列腺嘅。例子例如有番茄啊、西瓜啊、士多啤梨咧，啲紅色嘅食物。咁另外啦，橙色啦，橙色咧係幫助我哋提升免疫系統嘅，可以幫我哋做咩咧？保護我哋隻眼啦，保護我哋皮膚啦。咁呢啲代表嘅營養素咧，例如有咩咧？胡蘿蔔素，胡蘿蔔素咧可以增強我哋嘅黏膜組織啦，保護我哋眼球，改善個皮膚，同埋咧可以促進呢個維他命 A 嘅合成嘅。有啲咩嘅例子咧？例如胡蘿蔔啦，南瓜啦，芒果啦，橙、木瓜。好，黃色啦，你見到黃色就係我哋嘅能量嘅代謝，可以維持我哋皮膚健康啊。例如維他命 C 啦，一啲嘅黃酮類啦，佢全部咧都可以幫我哋抗氧化，增加我哋嘅膠原蛋白，提升免疫力嘅。咁例子咧，例如有檸檬啊、菠蘿啊、粟米啊、香蕉啊、柑啊，呢啲全部黃色嘅食物咧，絕對係幫助我哋可以維持到皮膚嘅健康嘅。好，綠色亦都係我覺得係最重要嘅一組啦，佢哋專門幫我哋咩排毒，
係我哋排毒嘅隊長嚟嘅，因為咧呢啲嘅營養素咧，可以幫我哋清肝排毒啦，保護眼睛啦，增強免疫系統同埋養好我哋嘅腸啦，同埋而家都研究睇到咧呢啲綠色嘅排毒隊長咧，幫我哋防癌嘅，係啦，有啲咩例子咧？葉酸啦、鎂啦、一啲葉綠素啦，全部都可以嘅。食一啲實用嘅例子就係菠菜啊、西蘭花啊、芥蘭啊、青椒啊、奇異果等等。咁呢全部都可以幫助我哋改善我哋嘅消化系統啦、皮膚同埋免疫系統嘅。好，跟住咧最上一層就係紫色或者藍色啦，就係咧可以幫我哋抗老啊、抗衰老，保護我哋嘅腦部啊。代表嘅營養素咧，包括一啲嘅花青素啦，係啦，佢哋咧係幫助我哋去延緩衰老啦，改善我哋嘅腦部記憶，保護我哋嘅心血管同埋抗發炎嘅。嗱，例子咧我哋可以歸類藍色同埋紫色嘅一啲食物，例如藍莓啦，黑色嘅提子啊，紫心番薯啊，紅菜頭啊，茄子啊，呢啲都幫我哋去保護個腦部嘅。好，另外啦，即係我簡單啲所講啦，唔同嘅顏色咧，代表嘅營養素咧都唔同嘅。當你食得多越多顏色咧，你嘅身體就越多啲保護嘅隊伍幫你咧保護你嘅免疫系統啦。相反啦，如果少啲顏色嘅食物咧，結果咧你嘅隱性嘅飢餓啦，即係你細胞缺乏營養嘅機會咧就越嚟越多啦，就唔夠營養啦。OK。咁下面咧咩叫智慧補充咧？因為咧我哋嘅現代嘅生活啦，太忙碌啦，好難咧去補晒，透過一啲食物去補晒所有營養嘅缺口。有冇發覺我講咁多種食物啦？都每日都好難喺街市買齊晒啦，出街即係翻工嘅朋友更加啦，好難去食到啦。加上有壓力啦，又有捱夜啊、忙碌啊、食外賣啊，結果咧個營養嘅密度咧越嚟越低，咁所以咧就會靠一啲嘅好嘅營養補充品啦，去補上呢啲缺口。咁咩為之好嘅營養補充品咧？咁呢個咧亦都係可以介紹翻紐崔萊一個品牌啊，因為咧係佢有三個特點嘅，就係科學研發，全世界咧最多嘅臨床數據植物營養素嘅一個機構嚟。你發現咧好多論文咧都可以研究到啲植物營養素咧點樣幫到我哋嘅身體啦。因為我頭先講嘅一啲植物元素咧都係即係我講營養素都係嚟自植物嘅。另外啦，濃縮技術啊，即係咧唔係話越好大粒越大越好噶嘛。其實咧講緊有時咧老人家吞嚥問題咧都好難食到大笪粒嘅營養素。其實咧細細粒，營養價值高咧，都好足夠啦，已經解決到我哋一啲營養唔夠嘅問題。所以咧，佢有個高技術啦，純化咗一啲嘅植萃啦，強化有個協同效應嘅時候咧，細細粒都搞掂噶啦。另外啦，品質保證點解咧？佢係自家農場嘅，由種子到產品冇農藥、冇重金屬。冇不良嘅添加物，因為咧佢花咗接近超過80年嘅時間咧去研發啦，去睇下呢啲植物究竟邊一隻最適合人體，從而咧就用一個有機耕作嘅形式咧去透過高科技咧去種植一啲嘅植物營養素嘅。好，咁所以咧大家記住咧撩出嚟啦，扭出嚟嘅品牌啦，可以揾一啲適合自己嘅營養素啦。咁咧，有三個嘅總結啦，可以咧俾大家去睇下嘅。希望咧大家做到三個嘅簡單事。第一，自我檢視啊，睇下我哋嘅飲食究竟有冇存在一啲隱性嘅飢餓咧？係啦，七大營養素究竟出邊喺街或者自己煮嘅嘢食夠唔夠滿足到細胞嘅肚餓？唔係純粹為咗飽肚咧。第二啦，家庭應用啊。可唔可以咧？為自己或者家人咧設計一個均衡嘅餐點咧，即係咧，我頭先講嘅一啲多種食物嘅元素咧，都可以買齊嘅話咧，就非常之好啦。如果唔夠點樣啦？智慧補充咯，智慧補充你嘅營養素啦。第三咧就係專業分享。咁呢個重要嘅觀念咧，其實的確幫到好多人㗎喎。如果唔係咧，就要會點樣啦？加重我嘅負擔啊！因為咧，我喺醫院裏面就係又要照顧呢一班嘅唔夠營養、長期病患嘅朋友啦。咁咧，所以咧，如果你將呢個專業嘅分享，將呢個觀念咧，俾更多人知道咧，你就可以減低醫療負擔啦，亦都幫佢可以令到佢哋咧延長壽命啦，健康咁樣去同大家一齊去玩啦。咁咧。OK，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少少總結啦，去到呢度啦。咁我希望咧你帶走一個重要嘅觀念：食飽唔等於食得啱，食錯咧
就好過咧食錯咧就好大問題啦。所以咧食得夠營養，咁有問題咧歡迎可以線下再去諮詢我嘅，將時間交翻俾 Pippa。